Hello，又係我心靈女王姚安娜啦。換眼鏡咧，其實有陣時唔係為咗貪靚，為咗方便我剪片咧，令我知道邊段打邊段嘅啫。好啦，咁其實呢一集係講咩咧？都想講翻啲輕鬆啲啦。連接翻上次就係講嗰個種子新現行啊，即係仲有嘅佛陀個空中咧就講多兩句啦嚇，緊接翻上集。咁就係有一句説話我成日都講嘅，我好中意嘅就係、有陣時我見到啲唔好嘅嘢啦。咁我哋點樣去終止佢呢？咁佢有一句說話就咁講嘅，此生故彼生，此滅故彼滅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呢，任何嘢都好，你覺得嗰樣嘢唔好嘅時候，你生咗呢個念頭嘅時候，咁對方都會接收到。哦，即係你唔妥我咯，而家唔中意我，唔滿意我咯，咁樣。同樣啦，此滅故彼滅。當你冇咗呢個諗法嘅時候，你又好似接受翻我咯。原來大家有偈傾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佛陀都講咗啦，嗰個種子好緊要啦，點諗嘢好緊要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秘訣嚟，都係幾隻字啫。唔知頭先你有冇抄低啦？咁呢個都係空中裏面唯識論裏面咧，你可以揾得到嘅一啲嘅說話嚟嘅，即係一啲句句嘅真言嚟嘅佛陀嘅。咁係一啲真理嚟嘅吓，即係擺喺邊度都啱用嘅。咁好啦，連接翻上次所講種子對我哋影響咁緊要嘅時候，咁吸引力法則成日聽人講啦。咁到底咩回事呢？其實首先我哋真係中意嗰樣嘢啦，因為同大家講過啦，我哋嘅感受、我哋嘅能量、嘅力量每個好緊要啦，我哋感受好緊要啦，我哋情感好緊要嘅。其實吸引力法則令到一件事能夠成功，你留意下嗰啲成功人士啦吓，譬如好似最好 Elon Musk 啦，去做要去火星，佢憑咩呢？其實聰明啊，或者好多人都好聰明啊，唔係個個都做到去做嘢，但係因為佢有股熱情啊，仲有激情啊熱情，所以我哋發現咧，吸引力法則令一件事成真成事咧，其實我哋嗰個情感係好緊要噶 ，OK， 即係就唔係你無動於衷咁樣嗰件事就會發生得到噶，你係好有情感喺後面，而呢啲情感都係咩啊？能量嚟噶。咁唔好嘅情緒當然就係憤怒啦，係咪啊？好嘅情感就係可能就係善良啦、熱情啦，呢啲都係好嘅吓。即係只要唔好變成執念啦，唔好過咗龍就得噶啦。咁所以我哋吸引力法則令一件事去成真啦，夢想成真啦。其實我哋背後係需要有熱情，一定要有呢個情緒喺度幫助噶。咁其次啦，去幫助到我哋嗰件事成真啊，令佢吸引埋嚟係咩呢？其實好多人都成日講過噶啦，但係呢個係事實嘅。佢哋話你就算未得到嗰個錢，你都當自己好似已經有嗰個錢咁樣。咁其實聽落去咧，好似好兒戲啊嘛。好個揾笨成分，但係其實咧某個程度咧佢係啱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上次都講咗啦，你睇啲正面嘅嘢，你咪會跟住去諗，跟住去做，跟住咪有嗰個結果咯。其實因為咁啫嘛嚇，就唔係話真係我明明未得到100萬，我當100萬咁我就亂咁使錢，唔係咁嘅意思啊，大佬。如果你真係咁中意100萬，你都唔會亂咁使咗佢啦，係咪啊？當你得到嘅時候。你真係有翻個實際實在嗰個對嗰100萬嘅熱愛至得嘅嚇，咁但係當你真係對100萬熱愛嘅時候，你係咪成日都留意同100萬相關嘅嘢咧？係㗎，你係咪會開始留意啲機會啊、揾錢啊、點樣保留？譬如話而家可能我未有100萬，我得10萬嘅，咁你好好咁愛惜啲10萬啊，係咪啊？即係你會開始有啲行動，然之後你嘅焦點、你嘅眼睛啊、你諗嘅都開始係向住呢度，咁呢咪吸引力法則咯，咪遲早你都會有100萬咯。其實一啲都唔複雜，唔係神奇嘅嘢嚟嘅。但係你唔好以為吸引力法則真係我諗就會發生咩下訂單咁樣，嗰個下訂單同你自己下訂單嘅啫，等你自己明確嘅啫。同埋我哋想要嘅嘢會變嘅嚇，即係可能以前有呢個夢想，唔代表10年後你係同一個夢想嘅嚇。咁所以我哋嗰個情感係好緊要啦嚇，我哋背後嗰個情感，然之後對一件事嘅一個好似上次即係之前所講嘅4部曲一樣啦，嗰個耐性好緊要啦，毅力。即係我哋唔會話3日就改變一個目標、一個願望，咁你好難達成啫。因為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，任何一件事啊，包括自己嘅細胞啊，所以更新又好啦，你要達成一個習慣又好啦，其實係要3個月噶嘛。如果睇過之前有啲 YouTube 視頻，3個月就可以建立一個新嘅習慣。所以我哋追求夢想，你起碼俾3個月佢啊，好唔好啊？嚇，呢個係基本嘅事態嚟嘅。咁你3個月裡面都有嗰個熱情啦。有個正面啦，嗰個焦點啦，個種子啦，全部都做啱放啱啊，位置啊，地點啊，你嘅身份角色所有都做正確嘅話，調翻轉，其實你想你嗰個夢想唔實現咧，係近乎冇可能嘅嚇。所以真係唔係咁困難嘅啫。咁今集就講住呢度先。有咩問題歡迎大家繼續喺下面留言俾我嘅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夢想成真，心想好事成。